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聞隨時。今次除咗我之外，仲有兩位弟兄姊妹加入。你哋兩位自我介紹下。大家好，我係屯門堂祖堂嘅樂山。大家好，我係屯門堂祖堂嘅蘭子。耶！歡迎兩位，今次咧分享宣教嘅內容。未做宣教士都要關心宣教士。係咧，樂山啊、蘭子啊，你哋會唔會分享下宣教嘅經歷啊？我之前咧就未去過短宣同宣教嘅，不過今年我會去㗎啦，去認識唔同嘅文化，同埋去認識唔同嘅需要。咁我咧就曾經咧參加過咧 CCMA 嘅短宣啦，同埋我哋自己堂會 DIY 嘅短宣啦。咁我都喺短宣嘅時間咧，都見到當地嘅宣教士咧好委身啦，同埋佢哋真係好唔容易嘅。同埋我又見到咧宣教工場嘅需要啦，所以我自己都反而被激勵啦，反被祝福添啊！所以我哋其實短宣係好重要，我哋可以咧，因為宣教士同埋宣教工場嘅需要，都需要咧短宣隊咧去支持嘅。我都知道有唔少弟兄咧都為宣教出一分力喎。我哋同大家一齊睇下其他嘅點樣活出宣教啊！去片。我記得咧，教會有其中一個質素，就係咧，我哋要關心道理。咁咧，佢嘅目的就係想多啲同唔同區嘅弟兄姊妹咧，有更多嘅關係，更多一齊嘅時間。咁咧，我就諗起敬雄咧就話阿以樂好中意打台波，所以咧我就想用台波呢個形式，就將幾個弟兄咧聯合埋一齊去食嘢啦，一齊去打波啦。咁而喺打波嘅期間咧，我都想有啲趣味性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共識咗一樣嘢，就係邊個打波最低分嗰個，就係攞少少奉獻出嚟，就係作為一個咧支持宣教嘅基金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就可以當宣教有需要嘅時間，我哋就可以奉獻俾嗰個宣教嘅地方，或者嗰個宣教士，甚至乎可能係短宣嘅弟兄姊妹佢有需要嘅，我哋都可以作為呢個宣教嘅目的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打台波而可以支持宣教嘅其中一個方法啦。咁起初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哋關心新城嘅宣教士啦，同埋佢哋嘅團隊，咁咧就喺新年嘅時候咧送上啲嘅利是同埋禮物嘅。咁之後咧，亦都喺我哋嘅小組嘅新嘅一年嘅計劃嘅裏面咧，我哋覺得可以持續關心宣教嘅事。於是每一個月咧，我哋嘅組員咧就有定期嘅奉獻，就成立咗宣教基金啦。好似儲錢咁啦，咁我就負責 keep 住嘅。咁到宣教士啦，或者係宣教工場嘅需要，就可以立刻可以回應啦。咁例如新城啦，仲有菲律賓嘅 Edwin 啦，仲有有一次CCN 嘅泰南嘅嚴重嘅水災啦，仲有我哋嘅弟兄大江宣教嘅經費嘅需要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運用宣教嘅基金去做啦。我哋靚女做呢個基金咧，就2024年頭開始嘅，做到而家都2年幾啦。咁咧，我記得我哋都祝福到好多嘅宣教士啦，甚至係好快回應到佢哋當地嘅需要啦。咁對我哋靚女組嚟講咧，呢個方法係容易嘅，係啦。咁加上咧，我哋國際基督徒生命堂啦，都係由我哋嘅宣教士啊、司牧師建立嘅。咁我哋傳承咗呢份使命嘅時候，我哋都好想大家傳承落去嘅。都係嗰句，未做宣教士，都做宣教嘅事。當初咧，我哋喺小組裏邊咧，阿榮咧就提議，我哋每一個月咧就一餐嘅禁食嘅飯錢咧，就攞嚟去支持呢個宣教士咁樣。咁我哋似人狗做咗一段時間啦，我哋都做咗一段時間啦，咁之後咧，我感覺咧呢個行動咧係好有意思啊，好有意義。因為點解咧？我覺得因為好多宣教士咧，其實佢哋都已經即係付出咗佢哋嘅時間啦，同埋同家人嘅相聚啦，咁佢即係遠離咗去另外一個國家去為主去服侍。
咁而即係我哋咧，只不過係每個月一餐嘅飯錢咧，就可以去支持佢哋，因為我哋都係一家人，我哋應該要互相去支持。即係我哋行動做唔到嘅，我哋就攞我哋嘅心意去做咯。咁我當知道咧有個小組發起咧呢個行動去支持呢個宣教咧，我哋嘅小組都好想全力參與喺同埋支持嘅。咁係透過每月咧禁食一餐啦，將呢個飯錢咧作為奉獻俾宣教士。當聽到呢啲宣教士嘅分享嗰陣時咧，了解當地嘅情況咧、困難生活咧，我哋就真係好需要人去支持嘅。咁我希望透過呢個行動咧，可以幫到佢哋。我想喺呢度呢個鼓勵大家去積極去參與呢個宣教運動，唔單止希望咧唔單止去奉獻啦，更希望咧弟兄姊妹啦可以去成為宣教士背後嘅代禱者，因為代禱係好緊要嘅。無論佢身處喺咩境況，當我哋代禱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咁樣同心合意咁喺呢個神裏邊，呢件係一件好得無比嘅事。你喺度做咩啊？喂 ，hello， 我有張人交收啊。哦，又買啲咩啊？哦，唔係啊，今次買啲嘢啊。其實咧，我不嬲都有用開啲二手買賣平台嘅，買下自己啲嘢，跟住又將冇用嘅嘢賣出去，咁叫做支持下環保咁樣啦。咁突然幾個月之前咧，靈機一觸喎，諗起何不即係將啲收入都去到奉獻支持宣教咧？於是而家就開始咗一壇少少嘅生意啦。其實咧，支持宣教都真係可以好生活化㗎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平日有啲乜嘢興趣啊、生活習慣咁樣啦，有咩地方可以同宣教扯上關係咧？甚至可以同弟兄姊妹一齊去傾下、腦震盪下、發揮下創意，一齊實踐宣教就似生活啊嘛！唉，真係有啲肚餓喎，有冇咩可以食下咁啊？頓有餅啊，要唔要啊？唔要呢啲餅咁寡。唔緊要，我哋教會將會有個義賣，有麻糖餅啦、魚蛋啦、燒賣，仲有茶葉蛋添。好似好好食咁喎。係啦。哇！點解突然之間教會賣咁多嘢？小食部嘅咩教會？好似冇㗎喎，點解我哋有小食部咧？因為我哋咧嚟緊咧想有個義賣喎。咁我哋做咩要義賣咧？因為我哋今次咧呢個隊伍好得意嘅，全部咧有好多都係學青嚟㗎，當然有職青都好後生嘅。咁其實咧，因為學青咧，我哋都鼓勵咗佢哋咧，1年前咧已經可以儲機票錢㗎啦。咁但係你知啦，除咗機票上其他使費㗎嘛。咁所以我哋希望咧，其實都唔係我哋嘅提議，係一班學青嘅提議。所以希望咧透過義賣咧，可以咧有一啲嘅其他嘅使費可以賺啦。咁然後啲咩使費咧，可能去到短宣嘅時候，我哋支持當地嘅教會啦，或者買一啲物資送俾當地嘅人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咧，大家可以一齊支持下我哋今次嘅短宣嘅。咁就同時間都希望大家食嘢食得開心啲啦，咁樣。我哋今次咧義賣咧係有個名嘅喎，叫做非常不可。我哋嚟緊咧5月3號咧會喺屯門早堂同晏堂啦，5月23號咧會去到深水埗堂㗎，期待見到你哋啊！哇，食多啲！我係心柔，我係心傑。大家係咪好掛住我哋呢？今次好開心可以一齊去菲律賓短宣。冇錯啊！今次呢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可以俾我哋兩個都突破下自己啦。一嚟咧就可以去體驗下菲律賓嘅 culture 啊，同埋有一個人生有一個新嘅體驗，同埋可以突破下自己。因為我覺得會有好多好玩嘅新嘢，同埋第一次淨係得我哋兩個冇媽咪同埋爹哋一齊去。終於就可以逃脫佢哋嘅監控啦！咁咧就請大家多多為我哋祈禱啦，同埋求神保守我哋嘅心可以係預備俾短宣嘅，同埋短宣會順順利利啦！一定要多多支持一班年青人啊！又出錢又出力，真係唔話得啊！係啊，樂生，你嚟緊都有份參加今次嘅菲律賓短宣喎。你年紀輕輕就為主踏出回應宣教嘅需要，勁啊！欣賞你，感謝主啊，同埋好感恩身邊有好多哥哥姐姐嘅支持同鼓勵。頭先睇嗰段片，先發現原來宣教唔單止係短宣，仲可以透過興趣小組一齊奉獻，各適其適，好生活化㗎。哇！未做宣教士就關心宣教士，咁你哋又會點做啊？咁可以同身邊嘅弟兄姊妹、守望者傾下。今次新聞報導完，下
次見。各位弟兄姊妹，2萬日見啦！耶！